大家好，今日歡迎嚟到巴士透視鏡嘅 channel。巴士透視鏡就即係呢個 channel 就係會講關於一啲嘅巴士嘅知識啦，或者即係總之都係講關於巴士嘅嘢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講下即係有啲巴士嘅走線咧就會好奇怪啦，或者有時咧係好慢嘅，即係通常巴迷界就會稱為呢啲就叫做世界級嘅巴士走線。咁我哋就首先咧就講第一條嘅巴士路線啦。咁佢就係33A。咁33A 呢條線咧，咁我哋首先講一講佢哋嘅背景先啦。首先佢由如心廣場開出啦，佢就會首先喺荃灣度經三個站，就會直落葵涌，即係就葵涌完就會去埋葵芳，然後就會上公路，真係上一小段公路，就係咁少啦。然後就會繼續沿住長沙灣道就一路翻去旺角，以旺角柏景灣為巴士總站。咁呢條線咧就係、佢就係最具爭議性，就係佢要兜埋葵涌先咧，就要再落翻去咧，就真係好慢嘅呢條線就搞到佢。所以咧就如果就真係搞好慢，即係如果荃灣你真係要搭佢，可能旺角咧就真係唔建議咁搭佢，因為真係好慢。仲要咧就如果你真係由如心廣場嗰邊啦，其實建議搭30X，即係行翻去楊屋道街市，因為佢搭2個站就可以到到啦。然後仲有234X 就行翻出嚟其他專新村，應該包保10分鐘內一定可以去到美孚嘅。如果你去旺角就大概應該可能半個鐘就都一定抵達到嘅。咁仲有我就覺得呢條線真係好奇怪，即係如果你喺你喺葵興出現嚟啦，即係好似話咧，因為佢即係呢個位啦，呢個 area 佢咧就會遠離佢嘅市區嘅，佢就會去咗葵涌道出咗去咧，佢就話聲稱就係因為咧，佢唔想同37號九巴37號咧就重疊，所以佢就行外面。但係咧呢兩眼燈咧，佢真係完全係唔順燈。如果你真係咁樣夾硬轉出去咧，其實係真係差唔多，可能都搞咗5分鐘時間。所以有時兜呢度好似咁樣係咁快出翻公路，好似係快咗，但係就係費事失事嘅。咁仲有但係佢呢條線嘅相反方向咧，佢就係會係入翻去葵芳嘅內區嘅。咁就放大俾觀眾睇先。有啲難用喎，係啦，即係呢個位啊，佢係會兜翻去呢度，佢係會兜翻去葵涌裏邊嘅，唔係葵芳裏邊，唔好意思講錯咗。咁然後仲呢度咧，如果你去葵芳，即係如果你喺大窩口嗰度，其實你出翻，其實咧係都好少人搭嘅呢條線，因為咧大窩口隔離已經有港鐵站啦。咁如果你係要去美孚、旺角，因為佢全部去嗰都係全部都係地鐵站嘅位置，所以基本上呢條線咧都係好少客嘅啫。佢主要係就係由楊屋道街市翻去葵涌嗰度啦，咁就係執呢啲客咯。如果你真係唔趕時間去荃灣就，我都會建議搭呢條線嘅，因為呢條線就真係好平嘅，佢全程都係呢度mouse呢度，佢都係收7個4嘅啫。咁呢條線就佢就係其實如果我真係會改一改呢條線，可能我會拆開2條線，一條線就係會拆線啦。咁我就一條線就選擇可能會去完葵芳就會上西九龍走廊，然後就出到去旺角，然後就可能就會去奧運站啦。然後第2條再整多條路線咧，都好似係咁樣嘅，即係然後就係會以深水埗欽州街巴士總站為終點站，咁樣咧就係如果你係出旺角嗰啲咧，就真係會好嘥時間。即係話如果你喺葵涌啊、葵芳你出去就真係快嘅，但係如果你喺大窩口即係比較頭段嘅站咧，咁就係都會比較慢嘅。咁仲有呢個位咧，之前我都試過搭過呢條線㗎啦。咁我放大啲俾觀眾睇先。好，咁呢個位咧就因為我唔都佢兩個方向即係來回程率係唔同嘅，佢係去程係又會無端端兜翻入去
即係踎屎呢個位，佢係會無端端兜入去內街，所以上次我搭呢度真係勁塞車啲，即係因為汝州街出咗名係即係好多阻車啊嘛，頂住晒條路，所以就好塞車嘅。如果真係繁忙時間，所以係唔明點解佢要咁嘅操作咯。咁然後我哋就會講第二條路線係101X。咁101X咧，咁佢係由觀塘縣，佢係1019乘即係聯營嘅101號線啦。咁佢係佢嘅特快版啦。咁首先咧就 zoom 近俾大家睇先，佢係冇錯，方向啱啊！喺觀塘開出，佢會沿住牛頭角道行4個站，然後就會去翻呢個嘅啟德嘅，唔係啟德，sorry，呢個叫九龍灣商貿區嗰度啦，然後就會直上啟德隧道轉車，啟德隧道啦，但佢係唔會停紅隧轉車站，唔會停紅隧轉車站，之後就會一路就去灣仔停一個站，皇后像廣場一個站，即係然後sorry，就算有啲麻煩喎。先驗唔到啊！咦？睇先啲嗱粗，佢灣仔停一個站，皇后像廣場就會上橋去翻呢個嘅堅尼地城嗰邊啦。係啦，咁佢就會最後去咗都係跟翻，一去到歌樂花園就入翻去內街，就會好似101咁樣行嘅。咁而佢另一邊方向咧，佢就係會快啲嘅，佢係一停完正街先放翻大俾觀眾睇。一停完正街佢未正街個站，佢就唔會再停任何地方，即係佢唔會好似回程咁停埋灣仔嗰啲，佢係唔會停，咁就直接上紅隧轉車站。不過佢呢個方向又會去翻紅隧嘅喎，係啦，呢度有個站嘅紅隧，咁然後佢就同翻然後佢就同頭先個走線就一模一樣嘅，咁佢仲有個特別班次就會深入埋九龍灣商貿區，唔會喺外面經過啦。咁係咪聽落好似冇乜嘢？但問題呢條線咧，即係佢係放呢個位啦，佢係喺告士打道咧，佢係會好塞車嘅，係會好塞車嘅。咁就即係真係好多車，因為咧佢由呢條線就要逼佢一定要上天橋啦。咁所以咧就會搞到咧就即係成條路線咧就sorry，即係佢又要上天橋喎。咁即係因為而家三隧分流啦，咁就會搞到即係嗰條佢一定要上臨時街天橋，但係嗰條臨時街天橋佢係會去西隧，然後好多車堆埋嗰個，所以佢就會好塞車咯。所以然後搞到咧，然後告士打道又塞喎，所以然後咧，所以佢就係會搞到成條線都會好慢喎。所以如果我嘅建議咧，佢係應該要行中九龍繞道咧，因為而家有條啱啱新開，都唔係啱啱㗎啦，都耐嘅道路啦。咁然後佢就去西隧，然後就直落高樂花園，咁就係會盡量避開啲塞車嘅，因為始終西隧係3條人車線啦，都會冇咁塞嘅。咁其實呢條線就應該要改一改行個隧道啦。好，咁而家我哋就講今日最後一條嘅路線啦。咁呢個路線就係九巴936號線。咁呢條路線咧就好多，佢咧就首先佢啱啱嗱，佢最具講一講條走線先啦，就係咁啦。佢咁樣石圍角啦，然後就呢度，然後就石蔭啦、安蔭啦，就落去青山公路，然後就去西隧啦。然後就會沿住告士打道轉翻落去啦。咁就我哋講一講佢最具爭議性嘅位置就係咧，佢係要兜荔枝角嘅，就係啲人就係因為如果你喺呢度葵涌區嗰度搭完車落翻嚟係真係會好慢嘅，因為荔枝角又塞車啦，尤其是反方向啦，因為嗰個放大啲俾觀眾，尤其是咧即係呢度嘅興華街咧係長期都會好塞車嘅，所以咧就搞到就係呢條線，所以咧係真係石圍角嗰邊嘅人係唔會中意嘅，所以但係佢問題係佢啱啱開辦咧，佢係唔經係
經荔枝角，然後2018年係唔經，好記錯㗎。然後2021年佢又再經翻荔枝角，咁然後佢經翻荔枝角，佢所以咧就好混亂啊！搞到條線咧都唔知九巴搞乜鬼嘢，唉真係搞到條線又改又唔改，真係好搞到啲人真係無所適從。即係然後咁佢就改咗啦。咁然後仲有其實我覺得佢係可以同935號線重組啦，因為935號線已經服務咗呢區嘅人啦。咁我覺得936咧佢係可以咧 skip 走晒呢度，佢係應該係呢啲站唔使停，佢應該係首先要喺西隧啦，然後就轉翻去西九龍走廊，之後繼續直行呢度直行，係啦呢度直行啦，然後就可能會，然後就要轉翻嚟呢度，都可以。佢其實青山下路都應該係要兜，因為都有啲屋邨行啦。兜完呢度，然後就呢度直駛去到梨木樹，然後石圍角，咁咧咁就會即係咁就唔會服務範圍重疊咯，因為佢已經有935啦。咁然後就去程就混亂啲，但係翻嚟我覺得咧又係可以重組下嘅呢個位係可以直接飛走嘅，因為已經有935號線多一句啦。咁然後就可能呢個位咧就應該呢度就冇乜嘢，停多一個站啫。咁如果呢度係可能會，即係你行青山下路就可能會慢啲，但都可能有多啲客。但係如果你要 cut 咗安蔭嗰邊咧，咁其實就應該會好啲嘅。不過你又話即係有嗰條嘅936A啦，所以就話唔明點解又要兜翻去呢個嘅安蔭啊？咁因為已經有條935啊，所以其實936係 cut 得㗎可以。只要936A 係唔經翻荔枝角就得啦。咁如果咧成日啲人話，有啲人都話呢條路線係快嘅，因為佢係去荔枝角嘛，咁真係好快嘅。所以我建議應該九巴就應該開辦一條905X 係咪係咯 X 啊？唔係好似有呢個 number 啊，咁就要一嘢直達荔枝角，咁就會更好咯。咁原來我哋好似好耐咧，都好似從來都冇講過去港島段嘅走線嘅，咁就其實去港島段走線真係冇乜問題嘅。佢又唔使兜收消防街啦，然後就沿住告士打道呢度先轉翻去，其實都係呢度轉翻去啦，唔好似其他行我放翻，即係好多車都會行金鐘道㗎，sorry 金鐘道呢度㗎嘛，佢呢架車係唔會，其實已經係算快咗啦，所以咧港島段其實就真係冇乜好鬧嘅。即係然後咧翻第二個方向啦，咁佢都係冇乜話好咩嘅，唯一有改慢少少就係要再放大啲，要停埋吉庇利街呢個位，佢先上橋。不過上公路西隧啦，但佢有個好嘅位置就係又唔使停皇后街，因為皇后街嗰個位好窄啦，咁就會即係塞車。咁其實都係。其實港島段就真係冇得咩挑剔嘅咁呢度咧就今日咧就講晒呢3條嘅好世界級嘅好奇怪嘅巴士走線啦。咁如果咧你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要 like share 啊。咁我哋如果就下次再見啦，拜拜。